大家好，我係 D 啊，今日帶大家嚟到綺聯呢，就係E街3座嘅1樓一個平台特色單位嘅，呢個單位係827尺，有個大平台啦，就171尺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入屋睇睇。好，我哋入單位啦，入到嚟單位有個玄關位啦，入到嚟呢，就見到就係個飯廳、客廳啦，出去睇個平台啦。平台見到咧，好開揚啊！望翻出去咧，個景觀咧，有山有樹。咁平台咧，你可以擺個燒烤爐又得，擺個貨櫃啦，跟住擺張台晾衫，多用途得，好闊啊！好，我哋睇睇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都係咧，可以直出平台嘅，空間寬敞，可以套廁嚟嘅。好，呢個咧就係廚房啦。廚房就兩邊廚房備餐啦。咁就煮嘢，有炒嘢嘅爐頭嚟嘅。咁一個大嘅星盤啦。咁呢係個工人房啦。工人房係套廁設計嚟嘅。好，我哋先睇睇啲客房啦。客房咧寬敞嘅。第二間客房，咁呢間係4房1套嘅間隔嚟嘅。好啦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住咁多先，有興趣嘅朋友仔記得揾我哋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 channel。多謝收看，拜拜。